叫，預備 action！ 開工啦！哇！我又要維修啦！你今日份工作係咩工作啊？維修啲乜嘢㗎？維修啲嘢，間屋咯。維修間屋啊？你係 Bob the Builder 嚟嘅咩？你係咪 Bob the Builder 啊？係。哇，好專業喎你！哇，有鋸添啊你！去邊度鋸嘢啊你？揾唔到啦呢個屬豬。阿黃師傅，哇，勁喎你師傅！咁你係咩師傅啊？我咪師傅嚟嘅，工人嚟嘅。工人咪即係師傅咯。阿黃工人。我係黃工人。係啦，咁你做咩啊？我而家攞。去邊啊？擠唔落㗎啦，黃工人。哦，得啦得啦，去邊度做嘢啊你？攞埋電鑽啊，使唔使？唔使啊。後面導鑽啊嘛。哦，係喎，哇，好有型喎！呢套架撐。電鑽呢？唔係要全部嘢孭晒上身嘅係咪啊？有啲可以攞住㗎嘛。好，去做嘢未啊？開工未先得㗎？嗯？你開工未啊？問你。未開工啊。未開工。我咪坐車。咪維修。哇！好犀利喎，好 pro 喎你，有啲架撐好專業喎。攞螺絲先。搞咁耐嘅你，開工未啫？開工咯！開工去邊度開先得㗎？哇！好多工具喎你，好犀利喎你。係喎，勁喎，出晒你啲法寶，鋸啊鋸嘢唔該。轉翻佢過嚟先。好啦，鋸嘢。哇，好專業啊你，睇得出你好專業。誒，唔好鋸嗰度啦。啊！你中意做工人啊？好多架撐喎你，揼嘢啊！哇，犀利啊！真係唔該晒你啊，真係。喂，你中意做工人？勁喎！